Hello，我係 Crystal Patsy 啊。人生咧有好多唔同嘅課題嘅，咁我今日咧同大家講嘅課題咧就係消業障。嗱，如果大家咧有留意過咧，其實天珠啊同埋唐卡咧好多時都有一個 function 咧係講消業障㗎。咁消業障其實係咩意思咧？消業障咧其實咧就係消除我哋啲業力咁嘅意思嘅，係啦。咁業力咧係來自喺邊度嘅咧？其實業力咧係來自喺我哋嘅過往身㗎。咁如果大家咧有睇過劉德華嘅嗰套大隻佬咧，其實入邊有一句説話咧係講緊萬般帶不走，唯有業隨身。佢講緊嗰個業咧就係我哋嘅業力啦。佢意思就係話我哋喺人咧死咗嘅時候咧，其實咩都帶唔走㗎。其實我哋嘅錢財啦，我哋嘅任何嘅資產啊、地位嘅嘢咧，係都係帶唔走㗎。唯一帶得走嘅咧就係只有業力嘅啫。係啦，咁呢個業力咧就會跟住我哋生生世世直到消除為止㗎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係必須要做消業障呢樣嘢嘅，係啦。咁業力咧，其實每個人都有好多嘅，係啦。咁有啲係重嘅業力啦，有啲係輕嘅業力啦。咁重嘅業力就係可能你曾經有一世做過啲真係嗰個十惡不赦嘅事啦，就譬如殺人放火啊咁嗰啲啦，咁就會係一啲好重嘅業力啦。咁輕嘅業力咧，就譬如可能係一啲造謠啊，或者講人是非啊，咁呢啲就會可能係一啲輕嘅業力咁樣咯，係啦。咁都講講其實業力可能帶俾我哋現世其實會有啲咩影響先啦。咁其實如果業力咧帶俾我哋嘅影響咧，就會係可能令我哋個運程係會拉低咗我哋嘅運程啦。咁譬如有啲朋友仔會話：點解我成日都咁黑仔㗎，頭碰著黑嘅咁樣？咁呢個就可能係業力嘅影響啦。咁又有啲朋友仔可能話：我成日都健康唔係幾好喎，成日都頭暈身㷫啊，又或者可能有啲比較重啲嘅病啦，又或者係情緒病啊咁樣啦，咁其實咧呢啲都會係業力嘅影響嚟㗎。咁業力仲有影響啲咩咧？影響我哋嘅財富啦。咁有啲人話：喂，成日點解我揾幾多錢都好，都冇錢剩㗎？又或者有啲可能話：我即係成日都揾唔到錢喎咁樣。呢啲其實都會係業力嘅影響啦。咁另外業力仲會有啲咩影響咧？其實業力都會影響大家嗰個感情關係嘅，係啦。咁點解有啲人可能成日都話：我可能即係姻緣好差喎，咁呢個都會係一個業力嘅影響嚟嘅，所以我哋必須要做一樣嘢，就係要消業障啦。咁消業障有咩方法可以消業障呢？咁消業障可以就係念經持咒啦。咁就首先我哋介紹大家一個咧，就係叫做懺悔文嘅，係啦。懺悔文咧就係一個唔錯消業障嘅嗰個經嚟嘅，係啦。咁另外就有準提咒啦，仲有一個就係八字明咒啦。咁呢三個咒咧都係一個唔錯消業障嘅心咒嚟嘅，係啦。咁懺悔文嗰度咧可以即係講俾大家聽個懺悔文個內容係啲咩啦？就係呢個嘅往昔所做諸惡業，皆由無始貪嗔癡，從身意欲之所生，一切我今皆懺悔，願以此功德普及於一切我等與眾生，皆共成佛道。係啦，咁意思就係咩呢？意思就係往昔所做諸惡業，就係意思話我哋過往所曾經做過嘅唔好嘅事情啦，一啲惡行啦，咁皆由無始貪嗔癡，就係全部咧都係因為我哋嘅貪念啦。嗔就係憤怒啦，癡咧就係一個叫癡愚咁嘅意思，就係一啲即係講極都唔聽啊，固執啊，呢個就係叫癡啦。咁從身意欲之所生，即係從我哋嘅身體啦、言語啦、意念啦係產生出嚟嘅，係啦。咁一切我今皆懺悔，就係一切咧，我由今日開始咧，我就懺悔啦，就同大家講唔好意思，對唔住，我而家知錯啦咁嘅意思嘅，係啦。咁跟住咧就係一切我今皆懺悔，願以此功德，願意以呢個懺悔呢個功德啦，去普及所有一切嘅嘢啦，咁同埋我等與眾生就係我同埋所有眾生啦，同埋冤親債主啦，大家一齊去成就個佛道係咁嘅意思嘅，係啦。咁如果大家每一日用呢個15分鐘去念呢個嘅懺悔文啦，又或者係念呢個準提佛母心咒啦，同埋呢個嘅八字明咒嘅話咧，其實可以令大家嗰個運氣提升翻嘅，係啦。咁消業障係非常之重要嘅事情。
程啦。咁希望大家可以用啲時間去做一做呢個嘅即係持咒念經去消業障啦。其實好簡單嘅咋，大家可以每一日咧喺搭車嘅時候念啦，又或者係喺瞓覺瞓唔着嘅時候念啦，又或者係總之你得閒任何時候都可以念嘅，係啦。念完之後咧，你可以感受下大家即係睇下自己個運程係咪有所改變啦，健康係咪有所改變啦，各方面係咪有所改變嘅，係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嘅話咧，希望大家可以訂閱啦、分享啦同埋留言嘅，同埋俾個 like 我啊，多謝晒。